財，恭喜發財。好，不如阿峰啊，你先同我哋咁多位嘅傳媒朋友同埋我哋新城電台上下手足聽眾們拜個年先好唔好啊？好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啦！龍年梗係就龍馬精神啦，亦都希望大家一切順利，最緊要身體健康嘅。俾張林峰，有啲咩新年願望啊？林峰你自己新年願望梗係希望豬籠入水。佢已經好好嘅啦。當然希望啦。咁但係首先希望自己今年嘅無論係影視或者音樂上面嘅作品都可以得到大家嘅中意啦。好，我哋俾掌聲我哋今日嘉賓林峰先。心想事成啊！好啦，嗱，既然咧我哋嘅嘉賓到臨啦，管理層已經準備就緒，咁啊當然啦，嗰個團拜嘅話一定有嘅就係我哋醒獅啦，係嘛？冇錯，咁喺呢個時間咧，其實咧我哋有呢個城獅表演嘅。不過咧，先咧我哋係請阿林峰咧，係咪帶啲賀禮嚟㗎？好，我哋好啦，好，我哋個賀禮先啦嚇。冇錯。OK， 好，我哋先請阿林峰咧，將我哋呢份賀禮咧就係送俾我哋兩位管理層嘅。冇錯啦，先送俾阿 B 姐嘅。好，我哋睇睇先嚇 ，B 姐。係啦，喺度啦，好，咁啊賀禮我哋同事麻煩咧將嗰份賀禮咧就係交俾阿林峰，咁啊林峰咧就係送俾我哋新城電台嘅兩大管理層。冇錯啦，呢個賀禮咧係相當有意思㗎，因為大家知道啦，今年係龍年啊嘛。好有寓意㗎。係啊。好，嗱先請林峰將份禮物交俾 B 姐先，好影張相先。好，嗱大家見到啦，呢個賀禮咧就係雙龍獻歲嘅，嗱而家有 B 姐呢份啦。好，同你介紹將份禮物送埋俾阿宋生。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嗱，其實咧雙龍獻歲呢份禮物咧就係直接祝賀新城電台龍年開始推出 DAB 數碼聲音廣播服務，配合現有嘅頻道，雙線廣播有如雙龍出海，發展再下一齊，俾掌聲先。冇錯。龍奶長歲嘅發生，代表吉祥同埋興旺。新城電台將會今年推出咧就係數碼財經台，咁而其餘兩個 DAB 頻道咧都會陸續面世，屆時將會 FM、AM 同埋 DAB 廣播雙管齊上，有如雙龍出海，盡收市場之利。好，影張相先，可以俾你睇一睇。係啦，大家都知道啦，其實龍咧都係代表住吉祥嘅意思㗎。冇錯。咁啊，代表住我哋新城電台啦、吉祥啦同埋興旺嚇。咁啊，嚟緊好快脆咧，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新城廣播之外咧，數碼頻道亦都即將推出㗎啦。冇錯，咁所以希望咧喺我哋嘅 FM 啦、AM 啦同埋 DAB 度咧，就可以雙龍出海，做得更好啦噃。好啦，事不宜遲啦，除咗送禮之外咧，亦都要請咧就係我哋咁多位嘉賓啦，為我哋嘅醒獅一齊點睛同埋簪花掛紅。有請我哋獅隊先，俾掌聲獅隊。好，我哋首先有請咧就係 B 姐馬啟生女士同埋蘇文希先生為我哋嘅醒獅點睛㗎，有請兩位宋生同埋 B 姐。好啦，第一張相啦，我哋麻煩宋生同埋 B 姐，你對住傳媒朋友咧影張相先。好，仲要我哋行運一條龍，由頭好到落尾，耶！好，俾掌聲，宋生同埋 B 姐。然之後我哋有請我哋今日嘅嘉賓林峰為醒獅簪花掛紅。簪花掛紅，生意興隆。好啦，阿峰你望一望鏡頭喎。金絲點睛，富貴繁榮，簪花掛紅，生意興隆，俾掌聲你啊！好啦，不如一齊咧，醒獅同埋我哋管理層同埋林峰影張合照先啦，好唔好啊？好，影張相先。好啦，等我哋傳媒朋友一齊影張相，你要見住咧就係今年度我哋新城電台嘅新春團拜啦。有咁多位同事，俾掌聲我聽下先。好，好，既然醒獅都準備就緒啦，冇錯，我哋一齊要舞一舞動，希望大家一齊沾一沾嘅旺氣，我哋俾掌聲我哋嘅醒獅團隊。